多謝天父，因為由細到大，我係生長喺一個基督教家庭裏面長大，所以細個就已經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就由細到大喺度唱歌啦，有好正常教育啦，咁又有班好好朋友啦，咁引致到我冇乜點學過做啲好壞嘅事啦。咁同埋，我覺得最主要係到今時今日，我依然仲可以企喺度，仲可以同你講嘢，係有一個原動力。我記得喺我讀中學尾有一年參加亞運會，我同我家姐喺最尾嗰日一齊舉手話，我哋要做一個全時間侍奉嘅傳道人。咁我家姐嘅係，咁但係我之後就做咗而家呢一份工作。咁我會覺得，其實我今時今日呢一份工作都俾咗我好多機會可以傳福音。咁所以呢一個係我今時今日會繼續堅持，除咗做嘢之外，我仲要話俾你知，其實天父係愛。小南，你一扮聲就個個都留意你㗎喎。又扮唔扮下咁樣嘅？又扮係，第一係都係非常熱夫，講呢啲字啦嚇。但係個樣唔使咁嘅，你哋扮聲嘅樣。我覺得個樣係舒服啲，但係把聲熱。好想睇一睇。上次我佢知道好多係咁㗎，自己都好㗎。即係呢把聲都係佢俾嘅啫，即係要問好多嘢。如果講話點解咧，咁其實我今日都唔係有啲乜嘢嘅，即係我啲 fans 都係4-5歲嘅啫。咪都有啲係幾廿歲嗰啲出一門口同歌手一齊去嘅啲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成就，其實喺事業上面，你話係咪有咩成就咧？如果20幾歲，其實冇話建立到啲咩成就。但係最好嘅係有好開心嘅生活。即係頭先講話，你話係咪個個都係好順利？唔係，如果話咧係個呃你嘅啫。個世界根本就係咁樣啦。你哋好似我妹嗰年紀，哎呀邊個出賣我啊？最中意講嘅中學生嗰啲。但係最緊要嘅係即係無論我去嗰個咩境地裏邊，神都係為我預備。我以為嗰樣嘢係好好嘅，即係點知嗰件事未必係你想象中咁好。但係當你靜一靜落嚟嘅時候，佢又話俾你聽，原來我預備咗一樣比你想象中更好嘅嘢，令到我而家即係人生最大嘅成就，我都係覺得對自己嘅生命有把握嘅。如果我覺得你娛樂圈起呢啲嘢好快嘅啫，即係冇乜嘢。但係最緊要係呢樣喜樂。我啱啱聽咗啦，呢個我想講少少，順便講埋我自己。你又冇又講咁多，我知點解要講呢個嘅實際上嘅，唔係你見到都準備佢嚇。仲有佢哋準備都好攰嘅會。我聽呢個講埋，呢個講埋，佢哋都聽嘅。嗱，我記得當日咧，我想講咩？點解會有今日啊？我記得一樣嘢，神係幫我好緊要嘅，就係佢話你唔知道神可能幫你揀呢條路唔好，其實佢幫你揀另外一條路。我記得當我未入行之前，我喺嘥時去 training，我嗰陣時仲係跟緊譚詠麟先生做嘅演唱會嘅中場會換衫，我出嚟唱首歌嘅。跟住我記得當年華星我哋3個，跟住我哋就諗好唔好入呢間公司咧？個個都話去。校長啊、志偉啊、咧，係啊，最快，因為嗰陣時佢哋未聽，幾時根本冇 ETC 呢樣嘢嘅，以前咧冇嘅。但係我喺度諗我兩班人都想去嘅，我就好啦。我哋係呢間公司培訓出嚟㗎嘛，唔好參加，我哋離開，我哋唔好簽華星，佢哋我哋唔知。跟住華星就喺嗰年執咗咯，我哋冇入去咯，我都冇去入去。你幫襯咩神啊？你有嚟冇？真係好彩你會入到 TVB 咧，如果我都冇去。如果當日我係咁冇，因為我覺得神都會搞人嘅就係你要忠心有乜都可以當係咁，而家公司俾機會你帶你入行 training，你俾啲錢去培訓你，點解你一有第間公司要你就走咧？我
我覺得唔好，跟住間華星就冇啦。如果我當日到華星，就連 EP 嘅機會，大家都會見到執咗啦。東方美玲1雖然上部 close 咗，但係我 EP 自己建立咗啲嘢，我係離開佢唔緊要，我仲可以其他嘅方面。如果當我到華星嘅話，就因為我記得我有嗰啲朋友，我唔講邊個啦，佢都係嗰屆新秀冠軍，入咗去到依家都今日。佢而家冠軍有幾難查咧？我只係問你一樣嘢，即刻答咗就得㗎啦。實係我一句得㗎啦。邊個教你要忠心嘅？神啊！咁啊，我亦都唔係有咩成功唔成功，但係喺我自己心目中我好成功啊！因為其實即係你就算去到幾高，你都可以再高㗎嘛。咁如果我唔係信神嘅話咧，我唔會識得滿足㗎。即係我而家呢一刻，我已經覺得我已經係得到嘅多過我付出嘅，即係上帝俾我一啲係實在太多。咁我哋即係唔好話我哋係娛樂圈啦，其實一般嘅人都會覺得。好似好多嘢唔足夠，你平時睇電視廣告，永遠人哋着靚衫、好靚車，又即係大屋咁，所有嘢都係物質主義好犀利嘅。而家個即係研究上，咁但係當你得到耶穌之後咧，你就會開始睇到你自己擁有嘅嘢，又唔係睇你冇嘅嘢，亦都唔會同人比較。咁所以即係喺我嘅人生歷程入邊咧，我一路覺得我好成功咯，即係因為。我只要永遠捉住我嘅爸爸，即係你爸爸咧，佢就會一路帶我。甚至有啲時候，我覺得嗰樣嘢唔係幾好喎，但係只要我交俾佢嘅時候，我信佢俾我嘅嘢一定係最好嘅話咧，因為佢超出我智慧，佢會俾最好嘅嘢我。我生活好平安，我會好有力量，因為我會行前嘅路咧，我都係好有把握嘅。佢哋4個不斷咧俾咗個訊息我哋咧，就係佢哋能夠有今日企喺大家嘅面前，係全因為你，係我哋嘅神。咁我諗唔好淨係個講字啦，不如就由佢哋4個唱出嚟啦，好嘛？我首先自首，因為我唔識唱，所以我會攞俾你。你識嘅，成個副歌嘅就係唱你識嘅歌。你做咩？